大家好，而家駁下係咩車啊？企鹅的列车即将到达，请先让车上的乘客下车。The train to Paitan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咦嚟啦！係天狗嚟嘅，終於坐到啦！咁我今朝搭嗰架係假天狗嚟嘅，而家終於坐到真天狗啊！因為佢真係難坐嘅。H365。請勿靠近車門。即係偏早嘅車我都坐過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啊，係 D509、D510改裝嘅。好啦，跟住就係鑽石山啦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鬼靚啊！唔知點解咧？有個電視機壞咗，哎呀，好暈啊！好暈啊！好暈。H365咧就喺人哋啲片度見過，係北咗系列車嚟嘅。咁然之後凳就紅色廳啦。
以為咧佢係到站，點知原來佢係走。乜咁㗎？不過一啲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就係我終於坐到 SP1900喺屯馬線一期啦，而西鐵線咧有相反嘅。仲未捨得落車，因為架車好靚。咁我影多陣啦，影多陣就唔落都要落㗎啦。其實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個車廂咧係咧。點講？我可以講咧，其實咧個車身咧係仲靚嘅。即係靚到唔捨得落車。但係相反西鐵線咧，我就覺得咧假天狗都就罕有啲嘅。原來新天狗一樣都係 M 卡咗呢個喎。之後咧，繼續訓練鐵仔啊！扶手電梯嗰陣，最緊要握扶手，企定定，安全第一。
4個更南啲嘅站啊，即係落啲嘅站，而家再問北啲嘅站，即係向北上啊。車公廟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車公廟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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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唉，呢個鐵仔喺度笑我嘅。車公廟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車公廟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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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呢條問題問咗咁樣唔問啦，我真係要由頭訓練過嚟。啟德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你係咪洗咗腦？你係咪洗咗腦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啟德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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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啟德站喺邊？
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啟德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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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鑽石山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廁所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廁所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啟德站喺邊？唔好意思，我仲學緊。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下載 MTR Mobile 查閲更多資訊㗎。啟德站喺邊？呢度就係啟德站啦。終於問到啦，等咗咁耐，呢部鐵仔機不如拆咗佢啊！撳住個紅色掣就可以問我問題㗎啦。關於港鐵路線、啟德站設施。